咁去到第3個階段嘅時候咧，個內容就越嚟越多啦。點解內容越嚟越多咧？因為佢想適應嘅對象咧變多咗，佢大心嘅凡夫都可以喺呢一度揾到一啲相關嘅內容嘅。但係除咗呢一啲凡夫之外咧，初發意嘅菩薩啦，不退轉嘅菩薩，甚至乎末後身。所謂嘅末後身就係成佛之前最後嗰個階段，成佛前最後嗰個階段就叫末後身。咁以釋迦牟尼佛嚟到講，咁佢末後身係幾時啊？就係悉達多太子呢一世咯，明白嘛？又或者如果係以彌勒嚟到講嘅話，相傳而家彌勒菩薩係喺兜率天上面啊嘛，咁佢之後咪會再嚟呢一個世間，然之後龍華三會嘅，佢由兜率天落嚟，然之後龍華三會嗰個就係所謂末後身啦。咁所以喺呢一度大家就見得到佢所涵蓋嘅範圍係廣泛咗咯，咁你就會明白，點解佢嗰個內容亦都會變多咗。咁上次其實仲有講到佢其中一個有增加嘅內容咧，就係究竟你點樣實踐菩薩行咧？喺中品般若係會有講到嘅。呢個就係大智度論所注解嘅嗰一個經嘅對象啦嚇，中品般若，咁所以最值得我哋去留意啦。但係好得意喎，去到最後一個階段上品般若嘅時候咧，明明前面就已經係好似越嚟越多唔同根器嘅人都可以揾到佢相應嘅內容噶啦嘛，但係去到上品般若嘅時候咧，佢又跳翻去一啲根性最利嘅嗰一班人，先至會比較相應得到上品般若嘅。呢4類嘅般若差別是什麼？有啲咩作用咧嚇？其實唔係諗住打擊大家嘅信心。唔係諗住打擊你哋信心，係反而希望等你哋可以揀得到，究竟如果你真係時間有限啦，精神有限，你要揀一類嘅般若經嚟到先開展你嘅修行嘅話，咁你點樣揀呢？最簡單就好似呢一個表咁樣，咁你就會見得到究竟邊一類別嘅般若經呢，其實係會比較適合你嘅。頭先講過啦，原始嘅話係一啲利根深智嘅精英。佢嘅內容係比較深一啲嘅，咁但係下品嘅話咧，初學初發心嘅都得㗎咯，而且咧佢嘅語言啦、內容咯都比較通俗一啲嘅，有一啲方便法門有出現嘅。中品嘅話就更加係多根都普遍啦，但係去到上品嘅時候，去翻最上根嘅菩薩，你哋想揀邊個？有冇人揀上品？或者你覺得我而家係適合上品嘅？你可能喺心入邊都覺得，我其實得嘅，法師俾我試下都冇問題啊！因為唔知各位嗰個情況係點啦，我亦都暫時未有呢一個境界，有呢個能力去知道你哋啦嚇。咁但係要睇上品般若咧，你除咗係要考慮到你係咪最上根之外咧，你都真係要考慮下你有冇咁多時間，因為你見到佢有幾多卷啊，400卷啊。唔係400頁啊，係400卷，咁所以你真係冇咁多時間，你都好難可以睇得到。咁原始下品同埋中品雖然冇寫幾多卷啦嚇，咁但係肯定係少過400卷嘅。咁所以好似口觀法師啊，或者係有其他一啲法師咧，以前都有講過大智度論，即係龍樹菩薩佢揀中品嘅般若，即係摩訶般若波羅蜜經嚟到注解咧，其實仲有一個好處嘅，就係佢唔係揀咗太精簡扼要，精簡到我哋睇唔明嘅嗰一啲般若經，但係佢亦都唔係揀咗最長最繁複嘅嗰個般若經，而係佢揀咗中間，咁所以其實係比較適合我哋唔同嘅人都可以學習得到同埋明白得到咯。呢個亦都係大智度論其中一個可以留意嘅地方嚇。了解完呢一啲般若經嘅情況之後啦，咁其實我哋可以有幾個反思嘅面向嘅。一個就係頭先有提過，而家究竟我哋自己適合係乜嘢嘅般若法門呢？其實呢個我覺得係要好誠實地去對同埋回答自己。我成日都會覺得學佛千祈唔好自欺欺人。咩叫自欺欺人呢？就係明明其實自己有好多嘢未準備好，但係呢就係一味覺得，我係要一嘢就學到最深最勁嗰一個。咁呢個係一種嘅自欺欺人啦嚇。咁第二個呢，就唔係你專登自己欺自己啦，但係可能係你自己唔太清楚有乜嘢嘢先係適合自己嘅。咁所以點解今日同大家複習嘅時候特別強調翻唔同類別嘅般若法門，佢適合嘅對象係啲咩呢？其實就係等大家比較清晰地掌握到，原來原始有佢主要嘅受眾嘅，下品又有佢主要嘅受眾，中品上品亦都係。咁嘅時候，你當揀一個法門嚟到深入嘅時候，發揮到效果嗰個機會率咪會提升咯。但係如果明明我自己都仲係一個劣根甚至乎未發心嘅人，但我一嘢就揀咗上品般若嚟到學嘅話，除咗頭先講話睇死之外，即係400卷啊嘛，仲有咩嘅潛在負面影響可能出現啊？就係根本嗰啲嘢其實我自己實踐唔到嘅咯。學佛嘅我哋都係想真係可以學到嗰樣嘢之後去實踐，然之後有個效果啊嘛，啱唔啱啊？
學嗰樣嘢如果係距離自己太遙遠，實踐唔到嘅，其實我覺得冇乜太大學習嘅意義嘅。所以一步一步嚟，第一個就係你可以揀自己適合咩嘅般若法門。咁另外一個你都可以考慮一下嘅就係以前其實你哋點樣理解經典嘅出現啊？有冇人覺得係佛陀喺某一個時間點一下子講晒所有嘅經典出嚟啊？大智度論去到某一個地方咧，就有詳細啲同我哋講啦。其實我哋所謂嘅佛說咧，唔係淨係限於佛陀親口所說啊，佛弟子所說、天人所說，甚至乎化人，即係變化出嚟嗰啲嘅人咧，佢講嘅嘢，只要係符合三法印同諸法實相亦都係相應嘅話咧，其實嗰個都可以稱為佛說嘅。咁所以你會見到咁樣嘅前提底下，佛教經典同埋基督教嘅聖經有一個好明顯嘅差異嘅，因為聖經佢都係幾多本嘅咋，2本啫嘛，一個新一個約都好噶啦。如果你知道佛經原來有咁多唔同出現嘅形式或者係個過程嘅話咧，喺心態上呢個更加重要，大家留意聽咯。喺心態上，其實我哋就好值得反思啦。會唔會有啲時候，我哋接觸到某一啲法門、某一啲經典嘅時候，我哋其實係一個唔覺意地出現咗一種對立嘅心態。咩叫對立心態？就係呢個個經入邊講或者人哋講佢係好嘅喎，咁跟住我自己就係一路係抱住呢一個嘅評價呢個觀點，甚至乎就係我聽到見到有其他人修其他法門嘅時候，我就去貶抑佢。你呢個傻仔嚟嘅，嗰都唔係最上乘嘅，你做乜學嗰個修嗰個啫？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學佛嘅人好容易係自己打自己內部嘅鬥爭啊。雖然佛教冇好似基督教或者其他宗教有宗教嘅戰爭，但係我哋成日都係互相咁嚟到去排斥嘅。但係如果我哋明白咗，無論般若經又好，其他經典都好，佢其實係有一個出現嘅過程，甚至乎佢係適應唔同嘅人嘅話，我哋需唔需要用剛才所講嗰種嘅態度嚟對睇其他經典或者睇其他人學習嘅內容呢？呢個係好值得我哋深思嘅地方嚟嘅。甚至乎我哋自己都係嘅，好似啱啱所講就係千祈唔好諗住，我係利根嚟嘅，跟住呢個諗啫嚇，實際上係唔係另外一回事啦。但係你諗住自己係利根嚟嘅，跟住就揀一個最上乘嗰本經嚟到學嘅話，咁其實亦都係好離地嘅一個操作方法。所以今日同大家去複習呢個經典嘅發展過程，其實係希望大家可以更加留意一下自己啦，喺學習嘅時候或者係去面對一啲人事物嘅時候，其實會唔會出現一啲唔太健康或者冇乜成效嘅思維或者態度咯。